大家好啊！咁喺呢個場景係咪有啲陌生嘅？大家覺得好似咁係呢個地方我都係新嚟嘅，新到嘅。咁呢度係尖沙咀美麗華商場 Hi-Fi Gallery 嘅其中一個細嘅試音室。咁有呢個組合啦，有 Wilson Audio 啦，有 Transparent Cable 啦。咁見到我咧都係一個好正常嘅，大家探下我，大家交流下，去講下呢啲Wilson Audio 嘅新產品啦。咁大家面前呢對嘅 Watt Puppy 咧，其實一對超過30年嘅喇叭。咁我由第一代開始一路落，去到第8代之後咧就停咗啦。咁之後咧出咗幾個叫 Sasa， 好多人咧都以為係 Sasa 係代替咗 Watt Puppy 嘅。其實原來喺 Sasa 係一個新嘅款式，但係咧佢喺第50週年嗰時咧，佢就想重新復刻一對新嘅Watt Puppy 出嚟。佢用翻而家最新喺 Wilson Audio 裏邊嘅單元所有嘅技術，就復刻翻呢對嘅喇叭。所以佢嘅表現咧，我哋都試過喺現場 A/B 比較咧，同 Watt Puppy 係近嘅，好近嘅，只係喺某部分可能喺個能量方面低音下潛係稍為輸少少，其他咧都係 keep 翻大部分有 Sasa 嗰個嘅功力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唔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咧，呢個喇叭係值得考慮。咁佢其實個單元大家睇睇，佢完全係用晒係 Sasa 嘅單元。呢個嘅Carbon Tweeter 啦，呢個嘅7吋 Alnico 中音啦，同埋兩隻嘅係用緊喺 Sasa 裏邊嘅8吋嘅低音。咁呢個大家望望咧，呢個係叫Watt 仔嘅背面啦。咁大家變啦，佢都係有個嘅高音同中音嗰個嘅接線柱啦，同埋佢呢度咧呢個 terminal 呢個位咧就可以係活動嘅，令到你安裝嗰陣咧係更加方便，同埋裝咗之後咧嗰個條線咧係更加垂直，係更加舒服嘅嚇。咁大家留意下啦，呢度仲有個水平珠嘅，以前係冇嘅。呢個水平珠咧變咗就大家可以調校嗰陣個水平咧係更加方便，因為咧如果你攞個水平尺，基本上你冇個位係平係放唔到，所以呢個咧係一個係好方便嘅設計啊。同埋仲有調音嘅即係校聲嘅電阻咧，同埋佢有個保護作用咧。佢而家係裝咗喺後邊嘅，同埋佢可以咧，我哋叫佢點講咧？以前換電阻咧係用工具，而家基本上咧用手已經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補充多啲資料咧，大家呢個叫Watt仔嘅頭咧，呢個高音咧，佢係用咗佢廠裏邊咧就最頂班嘅高音，佢叫 CSC。佢主要嗰個特點喺邊度咧？因為佢背後咧就係一個嘅 carbon 嘅 chamber， 佢係一個用 3D 打印做出嚟嘅。呢個佢嗰個功用係咩咧？就可以將嗰個背波可以抵消翻背波嗰個壓力，令到佢出嚟嘅聲音咧係更加自然、更加細緻。而呢個嘅中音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佢係呢個用咗 Alnico 磁石嘅中音啦。咁 Alnico 大家知係一個嘅永久嘅磁石嚟嘅。咁佢嗰個功能係咩咧？佢磁力係非常之強嘅，令到控制嘅打弦方面咧，佢係更加線性，同埋個速度更加好，所以令到個失真係更加低。呢個 Watt Puppy 咧，大家譬如喺個 specification 裏邊咧，佢講到佢大概係89個 dB。呢個靈敏度咧中間偏高啦。咁我哋試過配搭過好多嘅前後級或者嘅合併機。我哋試過曾經用嗰啲大概150火刀、150火刀合併機推嘅咧，係 OK 嘅，足夠嘅。你只要你部擴音機嗰個嘅控制力、速度係足夠咧，佢就一定冇問題。因為佢其實大家知嘅Wilson喇叭佢對功率要求咧，佢係相對低嘅，佢有個數字建議嘅，通常唔會好高，但係一定要嗰部機有啲質素咧，咁佢就表現得好。